大家好，我係 Beatrice，歡迎嚟到 InnoAI Team Up。每日面對大量重複嘅查詢同埋物流問題，你嘅客服團隊係咪忙到飛起呢？其實 AI 助手可以成為你最強嘅後盾。今日咧，我哋請到 Ricoh 網店 OurChoice 負責人 Frankie， 同埋我哋嘅 AI Developer Luca 同我哋分享佢嘅實戰經驗。咁最近我喺 Ricoh InnoAI Hub 開發咗一個網店 AI 助手，可以自動處理大量重複性嘅查詢，等佢哋可以更加專注咁處理更加多有價值嘅工作。冇錯 ，OurChoice 係 Ricoh 嘅網上商店。我哋平台提供過百樣唔同嘅產品，譬如有打印機啦、影印機、toner、IT 維護服務等等多元化嘅產品同埋方案。而我哋每一日都要處理好多唔同嘅客戶嘅查詢，關於產品規格啦、物流狀態等等咁重複性嘅問題。咁自從用咗 AI Agent 之後咧，成效都非常明顯嘅。我哋處理查詢嘅時間咧，就由10分鐘減低到10秒，客戶團隊咧就可以專注翻喺更複雜嘅個案上面。而我哋而家呢個 agent 咧喺我哋嘅網站上面咧，24小時無間斷咁服務，令到客戶嘅體驗大大提升。聽到好神奇喎，Luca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呢個 AI 助手係點運作㗎？AI 助手配備咗 RAG 嘅技術，佢會自動分析翻客戶嘅問題，然後喺 OurChoice 嘅 database 入面揾翻相對應嘅資料去到作出回答。設計上佢會因應翻客戶嘅興趣同埋需要，推薦翻相關嘅產品，之後仲會提供埋 promo code 同埋對應嘅產品購買連結，做翻一個個人化嘅體驗。最令我驚喜係呢個 AI Agent 可以幫我哋分析到客戶嘅行為模式，等我哋更加了解客戶嘅需求。例如佢發現好多客戶都會問 Mac 同埋電腦維護服務嘅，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即時設計咗相關嘅套餐，結果咧銷情係相當好嘅。咁聽起嚟 AI 助手唔止係客服咁簡單，仲可以開拓新商機喎。啱啊！佢將我哋一啲重複性嘅工作自動化咗，咁等我哋條 team 咧去 focus 翻喺我哋 customer experience 啦，同埋 product innovation 上，進一步提升我哋嘅營運效益。多謝兩位 AI 咧，唔止係一個工具，仲可以幫助你嘅網店成長添。想知更加多 AI 應用，留意下一集啦。